今日系二零二四年六月二十一号星期五。今日焦点继续有我周天慧为大家分析时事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哋主要想同大家讲两个话题。嗱，首先系一份有关于加拿大总理杜鲁多嘅文调。嗱，当中咧就见到嘅系一个低到唔能够再低嘅民望。嗱，民调机构人士咧，甚至用到 close to rock bottom。嗱，意思即系咧低到接近谷底啦。

言下之意係咪準備要為菲律賓出頭同中國開火呢？嗱，今日咧一於同大家睇一睇喺今日世界局勢之下，美國有冇膽咁樣做啦？嗱，我哋早幾日咧曾經同大家講過七國集團 G 七領導人峰會嗱，表面上咧就係不停針對中國。 但系好似美国总统拜登、英国首相身卫成、法国总统马克龙等人呢，其实都各自系面临紧选情严峻嘅死结嘅。嗱，佢哋讲就系巴闭啦，实质唔少都已经沦为咗跛脚鸭。嗱，虽然话加拿大大选嗱预计就会喺出年嘅二零二五年十月先至举行，但几个月嚟呢？ 有關於杜魯多政府嘅民調，真係一次又一次嘅打擊啦！嗱，益普索咧就為加拿大嘅媒體 Global News 做咗一份民調，嗱喺六月十二號至到十四號呢，就訪問咗一千零一位嘅加拿大人啦。嗱，當中有六十八個 percent 希望屬於自由黨嘅杜魯多落台，嗱，甚至話如果大選係聽日舉行嘅話呢。

杜魯多嘅幕僚充分展現出阿 Q 精神。嗱，財政委員會主席阿南德咧就被問到政府民望嘅情況，嗱佢就話咧，佢嘅重點並唔係民意調查，嗱需要關注嘅咧就係、是、推進牙科保健、藥物保健同埋對家庭、學生嘅支援啦。嗱，政府眾議院領袖麥金龍咧亦都附和阿南德，佢話加拿大人。 會意識到佢哋喺好多方面都取得重大嘅進展，嗱，好似每日十蚊嘅託兒費用喺全國範圍內已經係成為現實啦。嗱，呢啲咧都係變革性嘅事。嗱，至於政府阿頭杜魯多，同樣都係咁樂觀嘅。嗱，佢接受 C B C 訪問嘅時候就話啦，佢話加拿大人呢而家仲未正式做出決定。如果民調訪問你， 你話俾佢哋聽嘅嘢，同加拿大人最終喺選舉中做嘅選擇會有唔同咁講。嗱，民望低迷嘅時候呢，仲可以沉醉喺飄渺嘅成功入邊。嗱，不過呢，我覺得成個加拿大政府都係講漏咗一樣嘢嘅。嗱，杜魯多喺任內最成功嘅係做美國手下做得好到位，同中國徹底咁樣反晒面。 嗱，由二零一八年拘留華為副董事長孟孟舟，去到二零二二年杜魯多被中國批評泄露談話內容之後呢，喺二零二三年驅逐中國外交官，甚至嚟到近日啦，參議院通過咗打擊外國干預法案，更加有傳杜魯多政府將會跟隨美國歐盟嘅步伐。

嗱，杜老多搞得越成功，但系国内嘅问题咧就真系一锅粥啦。嗱，结果就系正途越失败。嗱，所以咧，当唔少西方领袖乐此不疲咁样样顺从美国协助盟友，以为打中国牌就系万事大吉，嗱，随时咧就会落入咗故此失彼嘅情况啦。嗱，或者多国嘅领袖危危乎嘅情况咧，好现实咁样样话俾全世界人知道。 每個人最關心嘅一定只係自己國家嘅情況啦。嗱，一咪將啲心思放晒喺批鬥中國上邊，望下杜魯多今日有幾唔得掂，就已經係一個人版擺喺全世界嘅面前啦。嗱，好啦，講完加拿大，轉過去講一講中非喺南海上邊嘅衝突。 嗱，自从菲律宾总统小马可斯咧喺二零二二年上任以嚟，取态咧就明显系亲美国嘅，嗱或者系恃住有美国做靠山啦。 菲律賓就喺南海上邊嘅動作就越嚟越大啦。嗱，中菲之間由爭議逐漸上升，去到有行動嘅衝撞啦。嗱，今年嘅六月十七號，中菲就喺南海仁愛礁又發生角力啦。嗱，期間中國繳獲菲律賓一方嘅槍械。嗱，有媒體報道，衝突入邊咧，菲律賓就有七名嘅士兵受傷，嗱，其中一人咧更加係斷咗手指。嗱，兩國關係。 最緊張嘅時候，嗱美國又出嚟做擅長嘅動作，就係、是、火上加油啦。嗱，布林肯咧同埋菲律賓外長馬納羅就通電話，又係一貫咁樣樣抹黑中國，話中國行為破壞區域和平同埋穩定，重申美國係根據共同防禦條約對菲律賓嘅堅定承諾。 嗱，偏幫晒菲律賓都唔係咩新鮮嘢嚟噶啦，但係搬出共同防御條約，嗱，即係甘願咁樣樣要保護菲律賓啦、啊，同中國開展。哇！美國你呢一個大佬真係好唔得閒喎！嗱，烏克蘭又靠你，以色列又靠你，台灣又要靠你，如果連菲律賓都要你幫，都唔知話你係烏克蘭二點零啊，以色列二點零定係台灣二點零好啦。 近嚟，俄羅斯同埋北韓簽署全面戰略伙伴關係條約，嗱，當中包括共同防御承諾，嗱，名東明昌嘅結盟，相信已經令到美國好頭痕㗎啦。嗱，普京仲批評北約喺亞洲勢力擴大，對俄羅斯等區內嘅國家構成咗安全威脅，嗱，已經係直接了當要美國喺亞洲收手㗎啦。 如果美國真係要插手中非喺南海嘅衝突，喂，四個火頭真係驚你成個身真係會燒着啦嗱。當然啦，我哋認為會係美國講多過做嗱，淨係烏克蘭加入北約，總統澤連斯基嘅滿心期待之下，點樣樣俾人冇嚟冇去，而家都仲係得個吉。